Welcome to 00 MBTI 人格分析 YouTube Channel。喺呢度00會陪你揾返你內在嘅自己。今日我哋會講瑪雅人內向者嘅特質，唔知道你又係唔係一個內心世界敏感而又善良嘅雅人呢？身為雅人嘅你哋，係咪成日都覺得自己一個人住喺安靜嘅玻璃屋入面，出面嘅人來來往往，熱鬧喧嘩，而你就坐喺裏面，睇得見外面嘅一切，但係又唔確定自己要定唔要，又應唔應該走出去。你哋會用好多時間喺腦袋入面同自己傾偈。00條新片講得真係好似我咁，有時候就係太顧及人哋嘅感受，又唔識表達自己嘅諗法，所以先會活得咁辛苦。哎呀，公司 HR 又信乜鬼嚟啊？各位同事請預留1月15號參加公司 team building 活動 meeting room A 等，朝早10點開始，到時會以部門形式分組，希望大家玩得開心。頂，又搞乜鬼 team building？呢啲又嘈又要社交嘅活動，簡直係人地獄，到時一定會變成咁樣。Hello， 我係 Timothy 啊，我係 marketing team 嘅 senior manager， 我有印象你哋係 finance team 同 admin team 嘅同事啊。Hello，Timothy， 我係 Cindy 啊，我係 finance team 嘅 specialist， 多多指教啊。Hello Timothy Cindy， 我係 Linda， 同你哋一組真係好。聽講 Timothy 你舊年 well-being 地拎咗第一，今年我哋靠晒你啦，哈哈。哈哈，我對你哋都好有信心啊。By the way， 我見過分組列上面，我哋 team 應該仲差個人喎。我見係 IT 部嘅同事叫 Woza。頂，同成班醫人一組，個個都咁多嘢講，我呢啲藝人到時肯定俾佢哋玩死。返工都係為揾2餐啫，真係寧願 OT 多日，都唔想去參加公司呢啲社交活動。哎，應承住先，到時熄列算啦，真係麻鬼煩。哇，終於放飯，今日下晝好似有個新同事會嚟，睇怕下晝玲姐都會煩住我哋，我諗陣間都會好忙，又冇晒時間做嘢。哎，要應付玲姐已經好麻煩，仲要教新人做嘢 ，Peter， 反正你係借人，不如陣間你負責帶新人啦。乜料啊？我份約冇寫到要帶新人做嘢，我拒絕啊。同埋，我哋都係同一條 team 嘅同事，如果要帶新人，我哋都應該一人教一半，咁先公平。死啦 ，Peter 佢個樣好似好嬲咁，係咪俾佢睇穿咗我想偷懶唔帶新人，點算好呢 ？Peter， 你係咪嬲咗我啊？吓，唔係講緊返工帶新同事咩？關嬲唔嬲咗你咩事啊？唔係啊 ，Peter， 不如你答咗我先啦，你啱啱係咪嬲咗啊？不如講咗正經嘢先啦，Woza，乜我哋唔係講緊陣間點樣一人一半帶新同事咩？哎，真係麻煩，呢啲鐵人又要嬲又要唔肯認，乜都講公平，好似驚死人哋攞佢着數咁，完全唔識啲人情世故。是但啦，我其實冇乜所謂，到時再算啦。條友真係好棘，講嘢9唔搭8，做嘢又冇計劃，有機會一定要同玲姐反映下先得。冇錯啦 ，ISTJ 物流師人格嘅人通常都習慣將理性放喺感性之上。00講得真係好 ，Peter 呢條友根本就人格唔好，開口埋口講公平，又唔同人合作，以後見到 ISTJ 人我一定自動彈開啲。玲姐 ，Hi guys， 食咗 lunch 未啊？食咗啦，知道有新同事嚟，今日特登早咗食啊。Good jobs， 等我介紹 Ricky 俾你哋識啦，到時佢會幫手多啲 cyber security 嗰邊。Hello， 兩位大哥，我係 Ricky， 以後多多指教，要大家特登早啲食飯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呢個 Ricky 睇落去斯斯文文，怕醜咁，又知道自己為人帶嚟麻煩，幾好。咁陣間不如 Woza 你由基本嘢教 Ricky 先，講少少我哋 team 嘅 daily task 先，之後就由 Peter 你再教佢做 monthly。咁平時嘅 daily tasks 大致上就係啱啱嗰啲啦，有咩唔識都可以再問我。係喎 Ricky， 好奇想問下你 MBTI 係咩啊？我係人，好似係 ISFJ， 不過實際上我都唔知咩意思。
乜原來公司要支員工 MBTI 㗎？咦，我記得玲玲有分析過呢種人格嘅人。ISFJ 嘅人多數都非常為人着想，同埋唔識表達自己，所以 ISFJ 嘅你記得要學識愛自己啊！有個肯為人着想嘅同事，聽落都幾好啊！我諗我同 ISFJ 都會夾嘅，我對呢個 Ricky 印象都幾好。咦，烏澤哥張台好似有啲亂喎，我估佢坐呢度都會唔方便。一場同事，等我幫佢執執張台，當係見面嚟啦。Ricky， 我編咗啲 PowerPoint 俾你。吓，搞咩啊？做咩我張台啲嘢唔見晒㗎？哈哈，我趁你去編嘢，幫你執咗張台，想你以後坐喺個位嘅時候可以多啲空間用。當報答你今日教我做 daily tasks， 千祈唔好客氣啊！終於都收工。對 INFP 嚟講，返工真係好辛苦，對住啲人又要強迫社交，對住啲奇怪性格嘅人又尷尬咁。總之就唔想社交，唔想返工啦。幫我開交友 app， 同啲網友傾下心先。呢個叫撐卡卡嘅網友好似幾靚女喎，睇多幾張相先。哇，正啊！佢個 vibes 好似同我都幾夾。Hi， 我係個 ISTJ 女工程師，工作年資5年或以上，中意聰明、實際同有行動力嘅人。原來係 ISTJ， 仲要真係做工程師，一陣間好似 Peter 咁，樣樣嘢都要講邏輯同公平，咁咪死得，都係咪搞啦，下個更可愛。咦，呢個 Kiwi Baby 個樣好純，似好女仔喎。ESFP 想揾個唔驚我太嘈，咁同我一齊邊嘅男仔，夠膽就話右邊挑戰我啦。真係恐怖，呢啲 E 人嘅自我簡介見到都覺得嘈，以後所有 E 人一律拒絕先。咦，咁樣諗下，排除晒啲唔夾嘅 MBTI， 其實可以揀嘅啱傾對象，好似得返幾個咋喎。靚仔，有冇女朋友啊？冇啊，通常都 MBTI 唔夾，傾唔埋。哦，係咪即係好似12星座、生肖嗰啲嘢啊？算係啦，但 MBTI 會有埋啲心理分析。屌，又係呢啲嘢。我個 X 嗰陣就係信晒啲咩星座大師講，自己又唔係專家，聽啲唔聽啲，跟住話我係雙子座，係花心大蘿蔔，所以冇啦啦同我分手。咁癲？不過 MBTI 背後係有心理學理論㗎，同星座、生肖應該有啲唔同。計我話呢啲嘢本身係等你了解自己同人哋多啲，同人多個話題傾下。但如果呢啲嘢令到你會標籤人，影響你同人相處，咁仲有咩意思呢？